係啊，要入得我啱過，因為有個人話個茶可以飲4次啊。而家 set 場，咁即係 X。喂，冇聲嘅。我哋而家 set 場。唔使啦，就咁開始啦。就商化啦，係嗱，兼職。老闆，我辭職。第一日都未開始嘅辭職。你認真？啱啱開始喎。呢個係咩餐廳啊？熱狗。熱狗餐廳。熱狗餐廳。唔識串。熱。Y-I-P 熱。熱狗。狗。餐廳。熱狗千円。TNG 啊。啊，好大啊！你使唔使做廚房啊？呢度邊個講啊？有3人喎呢度。就係將個熱狗煮完之後攞個包夾，跟住上擺落隻碟嗰度，跟住擺喺度，咁啲人就會嚟。你想沖包同咖啡？洗碗咯。咦？呢度要洗碗啊？呢我洗啊。呢個要洗碟啊！洗碗係咯。我洗碗咯。個電話喺邊哇！睇啊？下洗碗個個都爭住做啊！而家。咁我打電話啦。我 set up 個電話亭先。黃生會帶入嚟。OK。電話。有個人淨係負責打電話。我要做咩打電話？好。唔打電話咩 OK 啊，你起啊。是但。未有雪糕布。轉都未輸。你下邊呢張台得一個啫喎。係啊，近啲啊。你又話做樓面嘅？係啦。哦，係喎，你係樓面嚟嘅喎而家。快少少好冇？入邊嗰個好多客等緊你，快少少唔該。係啊，跟住就會有啲指揮到你就要盡快洗。我負責洗碗啦，我負責洗碗啦。乾淨係洗，放翻落嚟。係啦，咁樣就係洗碟啦。熱狗。我幫你撳掣，我幫你撳啊！冇包皮。佢快啲啊！熱狗兩隻啊，兩隻。熱狗啊！放低。要碟。你嗰度乾淨咗，你可以放呢度咯，係都得，係啦，放呢度都得。如果唔係，我哋直接洗完就會直接攞去碗啊嘛，因為得4隻。嚟好。哎呀，洗唔切。我唔錯佢，交俾你哋啦。盤子買係咪？唔使買盤子。有咩要升級？我想要個清機械人啫。咁啊，直接開始噶咯喎。直接開始咯。打電話。太慢啦！快啲！好多人啊！快啲啊！落雨啊！今日。執笠啦！第2日執笠啦！
冇啦，輸啦！快啲啊！快啲啊！冇包快啲啊！啊！攞咗個包啊！攞咗個包啊！攞走嗰個包啊！快啲啊！睇碟啊！快啲啊！冇搶啊！我要食啊！我哋食嘢啊！買嘢啊！盤子啱啱啊！有研發槍，研發槍，研發槍。係等，改名。哦，揾到個中文名啦，我哋揾到個中文名，但係我哋打英文啦。做咩你要放鬆人嘅？唔係諗住擺個位洗碟方便啲。哦，你見到佢擺一隻碟落嚟，你就撳十冰方形。未，我聽話俾你聽。話撳十冰方形，撳十冰方形係洗碟，係啦。交叉係攞上嚟，係啦。好，來吧。OK。冇搶啦！執笠啦！可以啊，不過我哋唔需要，因為從前。係啊，佢快啊嘛。打電話。打晒啦！你咁慢，快手啲啦！啊，俾個番茄醬你都幾好。嗱，唔耐煩啦，仲唔攞走人哋污糟碟？唔夠碟啊！要買盤子啊！盤子啊！我去洗碟。盤子啊！要行一大段路去洗碟。我專責洗碟。你做埋人哋份工啊！而家係啦，你出去。啊！唔係，一陣間就會需要你嘅啦。你睇，定咗蘋果開啦。蘋果批。唔好啦，食物燒焦速度啦。點解要咁做？食物燒焦速度啦，冇人搞蘋果批啊！冇人做蘋果批。你哋做多次。我蘋果批。係啦，整個。我想睇你燒窿廚房。真係㗎。好，來吧。冇問題。有啲壓力先做得快啲㗎嘛。唉，盤子啊！狗。我呢個熱狗嗰個同事咁搞笑嘅。呢個熱狗係咩嚟？咪熱狗咯。喺出邊買翻嚟嘅熱狗。現成。跟住我哋加熱就得啦。點解佢呢個熱狗咁搞笑嘅？真係唔知咩嚟喎！我嗰啲腸屌。哦。不滿㗎嘛？呢個擺喺正中間先方便啲攞。會先黐下都。第3個出口出。
好，啲咩？買一個研究出先。使買多個洗手盤啊？咦？有2個研究出添喎。洗手盤。冇啦，有多個研究桌喺度就唔使啦。研究桌就係呢張，跟住要整個複印桌同埋整一個折扣桌。複印桌就可以 copy 呢啲叫藍，可以 copy 嚟講。開始。咁然後咧，OK 啦，等你咋？我見你介紹緊啊嘛。哦 ，OK。執執。橙汁橙汁。做咩？到你，快啲啊！搶，冇搶啊！執執。喂，冇人研發喎。我研發啦，我研發。喺邊度研發出嚟？咩要麵包？要研發啊，唔係麵包啊。左邊定右邊？要麵包。有魅力喎，增加耐心，定係減少用餐時間啊？你話啦。咁減少用餐時間啦，等佢哋食快啲啊！蠢死喎！係喎，但係要可能研發嗰個咩喎？你啦，唔使啦，擺落嚟呢度咪得咯。嗱，你做下嘢啦。你擺我呢度研發。都得。支汁亦都係邊個嚟嘅？你又會覺得我有時間做嘅喎？梗係有啦，我見你熱狗都唔整。咩熱狗唔整啫？我呢個啊，我話你講美食條件啊。你擺過嚟呢度啦。個研發桌。冇乜特別嘢賣喎。黃生。搞掂㗎啦，批爬哥。睇小佢先得㗎，係咪先？搞掂。好吧。可以。而家佢煮得似嘅咋，輕鬆嚟叫佢，毫無難度。駕輕就熟啊佢。冇啲冇啲冇啲。
3個洗完啦，不得了喎！唉，點做嘢㗎？點劈屎出嚟咧？燒嗰個廚房。要你整熱狗啊，整屎！ OK 啊，大佬加快咗啊，100% 啊！咁難嘅應該都。你有冇研發㗎？揾介乎啦，有啊。加埋間冇咯，乜都加，不如俾我電話你打先。 OK 啊。番茄汁你擺埋啦，不如咩啊？茄汁你擺埋啦。橙汁啊！咦，折扣場係咪？咦係喎，即刻中折扣場。喂，咁點啊？咩意思啊？即刻有折扣場喎。咦，你可以行入嚟洗喎，你使唔使？係你又入嚟洗咯，你可以喺度咁樣，跟住就可以幫佢交啲擺呢兩度，就唔使擺呢度。咁樣啦，斜斜地咯，係啊，得唔得？嚇？點嘢入去？入個盤子係咪？我咁樣攞唔到啲芥末喎。交佢研發啦。我咁樣攞唔到啲芥末。唔得，阻住。冇啦嘛。嗱，你咁樣擺完之後咧，跟住就直接洗完就擺呢度。係啦，呢第一開頭就喺呢度，跟住就擺呢度，然後洗完就直接擺呢度，咁你就唔使擺呢度。擺呢度係咪好啲啊？你做咩偷人哋張台嘅？ OK。來吧。有冇橙汁？有冇橙汁？哇！爽打電話喎。快啲啊！廚房，係攞出九龍啦！喂，洗碟。洗碟。你打晒電話啊你？打晒。哇，有啲狠喎。喂，未研發？大把你啦，快啲研發啦！喂，冇熱狗，啲人等緊熱狗。喂，條水未熟啊！食死人啊！你
冇包冇包冇包。廚房可唔可以快少少？黐咗線，瘋狂地笑佢㗎。誒輸送帶送俾你。呢個自動裝盤機喎，使唔使啊？唔使啦，而家係洗碟嗰度有啲困難嘅，而家係。買到個洗手盤咯。定係要我洗碗盤先啊？邊度擺啊？自動。喂，都好喎，喂，都好喎，擺呢度啊。我洗啦。佢燒到地咩啊？咩啊？佢洗？唔使啦，研發咗個快先啦。唔知啊，而家我覺得我覺得廚房做得好慢咯，啲腸又煮燶啊，又煮唔熟。喂，運輸帶唔要啊？咩啊？輸送帶喎。咩啊？輸送帶唔使住啦，搞掂咗個洗碗先啦。有啲輕鐵騎我標到佢。我覺得洗碗冇問題喎，廚房慢嘅喎。啲熱狗窿嘅，有啲又冇包。又唔研發。咩冇研發有研發就好唔好？快啲講喎！投訴啦，投快啲訴啦！講可以一開波就可以即刻整定幾件先。啊，就係為咗自己咧，好明顯就熱狗問題啦。執笠啊！呢餐店。我學我老細啫，OK。你老細邊個？你係咪識我老細啊？點啊而家？係咪要呢個？點啊？呢個咯，買埋佢啦，冇事。呢個快整咗啊！係啊，嗱聲600幾蚊，等幾時啊？係咪先？OK 都 OK。對。擺唔到碟啊，因為要擺出嚟啊。OK。仲有我塞啲未打熟嘅腸入去啊！唔緊要啊，冇食嘅，好驚咩啊？個窿嗰啲又塞撚晒入去。乜嘢事？你係做乜事？做乜事？哇！屌，大佬好污糟！哇！瀨尿啊！喂，廚房。係啊，係啊。尷尬喎，大個仔啦。係啦，要 OK。你啲尿咁樣色喎，屎嚟啊！屎嚟㗎，唔係尿嚟啊！佢條龍好長啊！快啲！快啲啊，廚房！係啊，你去廁所，快啲洗碗，唔好笑。尷尬啊！你嗰碟熱狗擺埋一邊。你擺到咁遠做乜嘢啊？拎翻過嚟啦！快少少啊！好慢啊，廚房！熱狗啊要！我仲有好多電話未打啊！你打埋啲電話先。唔好鬼研發啊！要熱狗啊！攞隻污糟碟入嚟啦！仲唔快啲？你啊，快啲啊！唔係我嚟㗎呢個，認錯。你一攞咪攞到咯！啊，快啲攞污糟碟入嚟啦！輸啦！冇人洗碟啊而家。洗碟我唔知去邊罷工。不如我去請人啦。
唉，有咩咁好笑咧？你可唔可以解釋下有咩咁好笑？自動有冇用喂，啊？係咪自動啊？唔係喎，呢個係要極速啊！唉，搞乜鳩啊你哋？出去喺度做咩啊？真係擺喺度。你睇人哋背脊，你灰咗，可唔可以認真工作？係啊，佢哋唔敢。開始，唉，打電話，唉，快少少，啲人等都冇意思。冇乜事啦。你嗰度俾外星人入侵啊？咩啊？喂，煙花，快啲啦，好多電話。好多人等緊啊喂！我執笠啦，快啲啊！洗嘢！將我哋污糟啲擺喺後邊。快啲！執笠啦！冇熱狗啊！可唔可以阻住啊？冇熱狗啊！快啲啊！執笠啦！洗碟啊！冇人洗碟啊！我嚟。冇啦！喂，污糟啲！喂，你擺嗰度做乜嘢？你喺度做乜嘢？